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一個少少嘅技巧，可以幫我哋咧計算長方體對角線嘅長度嘅時候咧，可以快少少，亦都簡單少少。咁順便咧講解埋 DSE 2016年試卷2第39題嘅題解。我哋首先由長方形開始講起。咁畫面所見有個長方形啦，咁個長同闊分別係 A 同 B。咁如果我哋而家要揾個對角線嘅長度，咁大家都識做啦，只要直接運用畢氏定理，咁就可以揾到佢個對角線長度出嚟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睇一個長方體啦。咁個長闊高分別係 A、B、C。咁佢個對角線長度點揾呢？嗱，咁我直接講咗個結果出嚟先。咁就係呢條咁嘅公式。嗱，咁呢條咁嘅公式呢，其實同頭先嗰條呢個樣子一樣嘅，只不過係由兩個項延伸去到三個項啫嘛。咁所以呢，大家好容易呢就可以記得呢條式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講一個證明啦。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啫，大家都估到噶啦，只係運用個畢氏定理兩次嘅啫。嗱，咁一個長方體長闊高 A、B、C。嗱，咁首先呢，我哋睇喺地下呢一個三角形啦。咁我哋轉一轉佢先。咁好明顯佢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可以揾到 AC 嘅長度出嚟。咁只要運用畢氏定理就會得到呢個結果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再睇另一個三角形啦，就係呢個藍色呢個三角形。咁呢，轉一轉佢，OK， 咁樣嘅。嗱，咁亦都可以運用畢氏定理啦。咁 AC 嘅二次加 CG 嘅二次就等於 AG 嘅二次啦。咁即係呢條式啦。而 AG 呢，就係呢個長方體嘅對角線啦。咁 AC 嘅二次就等於呢個啦，再擺落去啦。CG 就係 C 嚟嘅，咁會得到呢嚿啦。咁兩邊開方，咁就得到頭先嗰個結果出嚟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講下點樣運用呢條公式啦。嗱，咁我哋用16年試卷2第39題呢作為一個例子。嗱，咁個題目好簡單嘅啫，嗰個圖像已經講晒所有嘢噶啦。咁我哋呢，就而家要揾 sin 角 PFQ 嘅值。咁我哋見呢個長方體入邊呢，就有個三角形嘅。咁我哋第一步呢，就係要揾晒呢三角形嗰三條邊嘅長度出嚟。咁我哋會用 PQ 嚟到做例子嘅。嗱，咁個圖形好花啦嚇，咁我而家呢，就將啲唔重要嘅線呢拎走咗佢先。我哋而家呢，就係要揾 PQ 嘅長度。嗱，咁大家留意啦，其實 PQ 呢，就係呢一個細嘅長方體個對角線嚟嘅喎。而呢個長方體個長就係16嘅一半啦，就係8 cm， 闊就係6 cm， 而個高呢，就係9 cm。咁所以呢，只要好簡單咁擺落去頭先嗰條公式嗰度，咁就可以直接咁計到 PQ 嘅長度呢，就係開方181。咁而家呢，我哋睇翻原本嗰個圖形啦。咁運用同一個方法呢，就可以揾埋 FP 同埋 FQ 嘅長度出嚟啦。咁分別呢，就係26同埋25 cm 咁長嘅。咁跟住點樣做呢？嗱，既然呢個三角形嗰三條邊嘅長度呢，我哋都知啦。咁我哋呢，自然可以運用餘弦公式 cosine formula 呢嚟幫我哋揾到 cosine PFQ 嘅值啦。咁計算出嚟呢，咁個結果就係56/65啦。咁但係問題個題目呢，係要我哋揾 sin 角 PFQ 而唔係揾 cosine 喎。咁點樣由 cosine 轉換成 sin 呢？咁我哋中三嘅時候學過嘅就係畫一個直角三角形出嚟啦。咁當然可以用呢個方法做啦。咁我哋亦都可以用第二個方法，就係運用呢一條恒等式嘅。咁只要將呢一個份數擺落去個 cosine theta 嗰度，咁自然呢就可以計到個 sin theta 嘅值啦。咁呢嚿嘢直接篤機就會得到33/65。咁呢亦都即係我哋個答案呢，就係選擇 A 嚟嘅。今次講嘅嘢呢，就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